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喺羅湖口岸啦，啱啱咧咁啊拍攝完啦，咁啊見得啊而家咧落緊雨，頭先都好天晴嘅，咁啊而家落緊雨。嗱呢度咧就係羅湖商業城啦，咁啊做完嘢咁咪食下嘢啦。嗱咁我就咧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就揀咗一間咧，今日咧想食下獅頭鵝嘅，咁啊所以咧就揀呢間啦，魚好食獅頭鵝，咁啊都幾出名嘅呢間嘢。咁啊攞咗個餐牌啦，咁啊介紹下啦，話15年專營金獎老獅頭鵝燒臘快餐，咁啊嗱，人哋推薦金牌老鵝飯同埋雙拼，咁啊單拼咧就28，雙拼就35，咁啊仲有各式各樣嘅快餐飯啦，咁啊仲有燒鵝飯啦，35蚊啫。咁啊下邊咧就係一啲湯粉麵類啦，就牛腩麵啦，後邊呢啲咧就係外賣嘅，係啦，咁啊例如啦嗱，滷肉、河肉55蚊斤，咁啊大家咧有需要咧都可以打包翻香港啦。招牌老鵝飯，咁啊見到咧有啲菜啊、花生啊、紅酸菜啊，咁啊當然唔少得有，哇差唔多都有10嚿嘅滷水鵝啊，咁啊記得幾靚嘅。仲有啲豬肉啊、鹹蛋啊咁樣嘅，咁啊嗱一個美味嘅快餐28蚊，大家唔知覺得 O 唔 OK 啦？咁大兜嘅，哇好靚，整得。好啦，試下啲豬紅先，哇好滑，哇好粉啊感覺係，試下佢哋嘅招牌啦，滷水鵝啦。個肉質都幾白滑嘅，點咧？哇個口感咧好滑，個肉質好腍啊，同埋咧佢都有啲半肥瘦啊，唔係話齋肉啊咁樣嘅，有啲肥膏啊咁樣嘅，咁啊仲有啲豆腐啊，30蚊都唔使，食完飯又可以翻屋啊！大家咧就可以食下50蚊一斤嘅，咁我見到咧都好多人外賣啊。好咁啊，食完嘢咧，而家咧就上去商業街度行下啦，咁啊睇下有啲咩買同埋玩啦。見到好多得買衫啊，各種各樣嘅智能產品啊咁樣嘅，美甲啊咁樣嘅。咁我老婆咧自己都有一間好出名嘅做開㗎啦，咁啊亦都有啲眼鏡店啊咁樣嘅。咁啊行咗一陣間，見近排咧啲天氣哇咁熱咧，不如咧喺度試下揾間美容店咧做下 facial 先。咁咧我就嚟到佢哋呢個店鋪啦，43157叫做頭等艙美容頭療 SPA，咁啊可以做頭療啦，同埋做美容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喺平台度咧揀咗一個專做深層清潔嘅服務，係啦，我喺平台買咧就88蚊，咁如果喺現場買咧就98蚊嘅。好啦，入嚟睇睇佢哋環境先。嗱，其實都幾大嘅喎，冇諗過喺羅湖商業城咧都有咁多咁大嘅空間。咁嗱，呢啲全部都係頭療做美容咁樣嘅。另外咧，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艾灸嘅一啲洗髮乳精華液呢啲咁樣嘅。咁有需要咧都可以嚟購買啦。好啦，嗱做嘅時候咧就好似一個獨立包間咁樣。嗱，一陣小姐姐就開始幫我洗面啦。見到今日都有啲污糟塊面我睇洗完之後有冇靚仔咗啦。先幫我做一個面部清潔先。比較清涼同埋有啲香味，好似香水咁。這個是淘了什麼？這個是爽膚水，先給你補一下水，一會兒我要給你做黑頭，清黑頭。小姐咧幫我喺個額頭鼻嗰度咧就貼咗個面膜。好多油刺小姐姐話，而家呢幾日天氣好熱，今日咧就落雨喎，啲皮膚咧真係又熱又乾。小姐姐啲手法好好，一啲都唔痛。做完咧，額頭咧就開始做鼻啦。
吸完油之後咧，嗱而家就開始整嗰啲粉翅啦。咁啊，哇！都吸咗諗到成大桶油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有隻慢慢咁整嗰啲額頭嘅一啲粉翅啊，咁樣黑頭啊咁樣。咁個小姐姐咧喺個額頭啊，同埋個鼻嗰度咧，啊，好似啲日本壽司店嘅老闆咁樣切生魚片咁樣，係咁一刀一刀咁樣切晒嗰啲黑頭出嚟啊！雖然係有少少痛啊，咁啊，但係咧都好好手法嘅。做完之後咧，嗱，啲手水同埋按摩一下個頭部啦。哇！咁啊，做完按摩咧，真係好舒服。兩邊咧鬆弛咗好多啲肌肉，好爽。咁按摩部分咧都大概做到有差唔多10分鐘。跟住咧就係敷摩士啦，補充下啲水分啦。好啦，咁喺敷摩士期間咧，當然可以玩下手機啊咁樣放鬆下先。好了啊。OK， 好，完成咯，好舒服啊！謝謝哦。不客氣。怎麼找你啊？如果要找你的話，啊，我叫樂樂。樂樂啊，樂老師啊。好啦，嗱，咁啊做完啦，大家睇下啦，鬆緊啲先，有冇皮膚白淨咗咧？咁啊，大家有需要咧都可以嚟呢度試下佢哋嘅洗面啦。咁啊，總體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價錢當然就唔及洗面貓咁平啦。咁啊，但係呢度咧就勝在方便啦，同埋環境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好寧靜舒適嘅。好啦，嗱，咁啊，今日做完啦，又食咗獅頭鵝同埋洗咗個靚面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咧嚟到商業城咧，真係好多嘢買，好多嘢食噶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就過關翻香港啦。咁啊，今集時間到啦，大家如果喺羅湖口岸有啲咩中意做嘅話咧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我第次咧都去試下有咩好嘅推介餐廳啊、玩啊都好啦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